我自己都中意喺屋企屙屎咧，係全裸屙屎嘅，我係嚇，我就算唔係沖涼，我都會全裸屙屎噶。出邊咧，我有時都會除晒我就除晒就掛喺度，半裸。半裸屙屎。點解唔着衫啊？呢個我可以講下，因為我自己屙屎咧都中意唔着衫嘅，我自己都中意喺屋企屙屎咧係全裸屙屎嘅，我係。你係準備沖涼嗰下啫嘛？唔係啊，嚇，我就算唔係沖涼，我都會全裸屙屎噶，舒服噶，除晒衫褲屙噶係。我會，但係我多數係因為我之後要沖涼啦，唔係，咁我就順便除晒咁就屙咯。但係正常屙屎，咁你去商場廁所你又除晒衫？出邊咧我有時都會即係你哋有陣時屙屎就咁除褲就咁掛住喺度噶啫嘛。係。我又覺得個地下會好污糟嘅有陣時。咁你就除晒，我就除晒就掛喺度。半裸。半裸屙屎。你哋唔會嘅咩？即係唔係啊？有陣時你見到嗰啲有啲人咧，佢哋中意喺廁格屙尿噶嘛。係就屙撚到成地都係尿噶嘛，佢哋。係。咁但係有陣時你急屎嘅時候，你屙屎，屌你見撚到個地下一笪笪嘅，雖然都乾撚咗噶啦。咁你除褲，咁就會掂到地下噶嘛，你條褲。係。所以有陣時咧，我就會覺得好撚污糟，我就會除撚晒，即係掛喺門口，我就坐喺度屙啦。嗱，因為咁樣嘅，咁你會唔會除埋鞋啊？鞋又唔會喎，唔係你除褲嗰陣時會除鞋先除到褲噶嘛。咁你咪除完褲啊着翻鞋咯。但係你屋企中意係唔係屙屎都除晒？舒服咯，屋企一定係除撚晒衫褲屙屎嘅，全裸。所以嗰沖涼前屙屎都慳翻，都會聞一聞嘅。點都要聞一聞嘅。聞得冇咁乾淨咯啦。屌你咪有機會你沖涼咩個花灑肥鳩個屎眼啲屎又跌撚晒落嚟，你見到噶嘛？同埋唔係你唔覺得好煩？即係你譬如着住件衫，跟住你抿屎嘅時候，件衫你要入一啊嘛。我唔會喎，我冇好少着咁長嘅衫。好騷擾你嘅，總之就係好麻煩啦。同埋夏天你屙屎你着衫好撚熱噶嘛，一路屙一路出汗就濕撚晒，就好撚煩，一定係乾爽。總之嗱，我同大家講，如果你冇試過全裸屙屎咧，一定要試下，爽到飛天，爽撚到飛天嘅屌！我都好少去人哋屋企屙屎，其實都好少，都唔好意思屙臭人哋屋企啊，係咪先？上次去泰迪人屋企，差少少想屙去廁所，但係整起，唔係喎，我嗰度有會所，你冇屙臭人哋屋企啦，跟住就去咗去會所屙啦。其實唔係幾好意思，真心，除非真係冇得揀。你去 friend 屋企都唔好意思屙臭人哋個廁所啦，真係冇得揀。屌你！即係將心比嘅，我都唔想人去我屋企屙臭你個廁所係嘛，真係好難。咁就嗱，同埋如果係泰迪老師自己一個住嘅話咧，就冇所謂啦。係咪？人哋有妻室，有另一半喺度屌你，梁少今日坐過個廁板，即係仲要如果有閪撚咗啦，撲街屙撚咗屎跡，咁啊大撚鑊啦！即係你控制唔到啊嘛，有時可能嗰個廁所 size 唔係你平時屙嗰個，你稍為坐出咗少少，係，跟住你就揩到啲屎跡喺人哋個廁所，你點搞咧 ？Yes。咁就好理氣噶啦嘛，係啦，跟住咁一定係你噶啦，係走唔甩噶啦。係啊，仆街你出嚟屌你老味有嚿屎喺度，係避免咗呢啲尷尬麻煩咯。真係啊，有屎跡真係好撚嘔心啊！真係。係啊，抹翻。仲要你諗下，你如果佢嗰度係冇嗰啲刷，係啦，刷唔到咁又點算咧？係啦，屌你話唔好意思，你個鮑魚刷喺邊啊？我哋話泰國有度好就係，屌佢隔離一定係會有嗰啲噴嗰啲水咧，佢係可以。佢個水力好撚大嘅，佢就係放嚟噴走啲屎跡嘅。咁泰國唯一好咧，我覺得泰國嘅廁所唯一可以讚咧，就係呢嚿嘢，佢有呢嚿嘢。我啲冇文化嘅人就係圍繞住屎尿屁嘅。咪撚再講屎啊！屌！